大家好，我哋又可以一齊嚟聽下老師嘅教導啦。OK 嗱，咁嗱，即係話咧，佢哋個思考模式就係咁喎，將第一誡落實執行，將第六誡不可殺人落實執行。為何上帝需要去吩咐呢兩誡咧？如果誡命，我哋借用保羅嘅教導，律法就好似啟蒙嘅老師，引領我哋去到基督嗰度。咁即係話律法本身個價值係要嚟栽培一個人，讓佢有一個人品係討神喜悅嘅。如果一個人完全遵守第一誡，完全遵守第六誡，呢個會係一個點嘅人咧？就係佢哋會 approach 即係呢個嘅結構咯。咁原來就發現咧，不可殺人嗰度咧係有解釋嘅。點解唔可以殺咧？嗱，咁摩西吩咐嗰啲就唔算喎，因為之前咧已經上帝話要將佢哋要除掉，要係殺盡，而且班人咧唔肯悔改喎。咁佢做嘅嘢咧就係為咗止息上帝嘅怒氣。咁但係點解上帝又喺十誡度吩咐不可殺人咧？原來個解釋咧喺創世記第9章嗰度講嘅，凡流人血的，他的血也必被人所流，因為神造人是照自己嘅形象做的。咁所以我哋唔可以係我哋自己嘅意思、自己嘅謀算去奪取另外一個人嘅生命，因為對方都係按住神嘅形象所做，如我哋自己一樣嘅。而我哋冇呢個權去奪走人哋嘅性命 ，OK？ 咁所以呢個理據就係咁喎。跟住咧前面嗰度咧就係話我是耶和華你的上帝。嗱，我呢個十誡嘅分法咧就同一般基督教嘅分法唔同，呢個按翻猶太教嘅傳統嘅喎。原來呢一誡咧雖然乜嘢命令語句都冇，但係因為嗰個十誡原來講到10件事啊嘛。所以唔一定係有命令語句先係一誡嘅，咁所以呢度就話我是耶和華你的上帝，曾經把你從埃及地為奴之家領出來。如果一個人緊守呢兩樣嘢，你常常記住，對方都係按住神嘅形象所做，如你自己一樣。你常常記住，係耶和華係我嘅神，係佢拯救我離開埃及為奴之家。你會係一個點嘅人？如果呢兩誡係嚴格執行喺你生命裏邊，你會變成一個點嘅人？你會被提醒，你有幾叻啫？你硬叻都好，總有一位在你之上，係耶和華拯救你。你曾幾何時都喺一個不能自救嘅光景底下，係要依靠耶和華，你先至能夠有一個新嘅生命。所以你幾叻，耶和華永遠在你之上。跟住你身邊嘅人咧，你幾叻都好，你係按住神嘅形象所做，對方都係按住神嘅形象所做。即係話呢兩誡咧，標籤有個措施就係防止你點啊？防止你驕傲啊！咁所以同埋心靈貧乏嗰度係一致喎。咁即係話咧，藍色部分喎，喺你同你以外。原來係有上帝同埋他人，而且咧喺你以為你自己好叻嘅情況底下咧，原來喺上帝嘅眼裏邊咧，嗰啲喺你眼裏邊冇咁叻嗰啲咧，原來同你同等㗎，佢哋都係神嘅形象所做，正如你一樣。而家你喺你自己看自己好叻嘅情況底下，原來有一位在你之上，你都係不能自救嘅情況。所以換句話講，係 keep 住你個自我唔能夠膨脹，永遠 keep 住喺一個謙卑嘅位置裏邊。咁原來。第1誡同第6誡擺埋一齊係有咁嘅功效，唔怪得上主吩咐係要我哋做，要我哋執行啦。嗱，跟住攞咗呢個明白之後咧，你就睇翻主耶穌嘅登山寶訓嘅喎。呢個你們聽見有吩咐古人的話説不可殺人，呢個好明顯就係講緊10誡，而係由另外一半開始，由第6誡開始啦。犯殺人嘅難免受審判。而家我哋知道咧，原來所有嘅嘢咧。上帝嘅吩咐咧，唔係停留喺嗰件事嗰度啊！即係話不可殺人咧，係唔可以殺人嘅。但係你可以做咗就係、即係唔好有呢件事出現，唔好俾上帝見到，佢見到就唔開心㗎。咁係錯誤地演繹律法。
上帝咁吩咐，原來就係要喺我哋生命裏邊產生果效，要改變我哋啊嘛。即係話我哋要嘅係我哋內裏嘅改變。而家我哋明白，原來係保持我哋謙卑啦。咁睇下主耶穌點教喎？只是我告訴你們，凡向弟兄動怒的，難免受審判；凡罵弟兄是拉加的，拉加就係蠢個意思啦。但係我當時讀到咧就話：哎呀死啦！我成日鬧蠢喎。跟住我就讀到保羅都鬧加拉太個區嘅教會蠢，愚蠢的加拉太人啊！跟住哇，難免公會嘅審判，我係好彩。但係原來發現點解用拉加呢個字咧，就唔係用普通蠢嗰個字咧？即係其實上主嘅使用嘅僕人都會話班子民愚蠢㗎嘛，係咪？咁但係呢個拉加咧就似乎近我哋廣東話嘅死蠢咁解，即係裏邊係沒有希望啊！即係你係對於對方咧已經係絕望，你已經係蠢到咧，即係冇法形容你死蠢嚟嘅，即係冇晒希望。你係咁樣鬧緊人哋咧，即係話永久地你係一定高過對方嘅，咁係咁嘅意思。就係但係保羅去鬧加拉太教會愚蠢的，佢係想加拉太教會醒覺過嚟，能夠見到佢所見到嘅嘢。即係佢嗰個鬧人哋愚蠢係帶有盼望，希望提升對方嘅。呢個鬧人哋拉加咧係永遠你喺我之下嘅，難免受公會審判。凡罵弟兄是魔利的，也難免地獄之火。咁所以呢兩個嘅責備就係有咁嘅意思。所以你見到係主耶穌明白咗第一誡、第六誡兩者同時執行喺一個人嘅性命上面，原來達到個果效就係避免你個自我膨脹。咁所以咧，佢就將呢個避免自我膨脹咧，呢個就係個重點喎。喺呢個重點底下，佢俾我哋一啲嘅例子。嗱，你咁做就等同於犯咗不可殺人㗎啦。就係因為嗰個十誡係教緊呢啲咯。後面繼續喎，所以你在祭壇上獻禮物嘅時候，嗱、這、呢個禮物咧就係國語版嗰字 Corban 嗰字，即係話你獻呢個禮物係講緊你親近緊上帝，行近緊我哋嘅神。若想起弟兄向你懷怨，就把禮物留在壇前，先去同弟兄和好，然後來獻禮物。咁所以而家咧就係、是、你要你以為去到上帝面前親近上帝就咁容易，原來因為十誡呢兩個教導咧，就係、是、唔準你自我嘅提升。咁所以咧喺呢一刻咧，你就要同弟兄和好咯。嗱，即係話我哋難嘅係咩咧？每個星期你擺奉獻落奉獻箱咧，都唔係太難，但係要同個弟兄和好咧就好難。咁而家主耶穌咧就係將呢個嘅例子咧，就係特登為嗰啲自我提升得好緊要嘅人而設嘅。一個自我提升得好緊要嘅人咧，就會寧願擺多啲奉獻，都唔肯同弟兄和好。咁所以主耶穌就話咧：你唔好埋去上帝面前啦，因為你所做嘅嘢係枉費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針對緊嗰個自我提升嗰個情況。嗱，叫做佢喎，你同過你嘅對頭還在路上，就趕緊與他和息，恐怕他和你他把你送到去審判官，審判官就交付衙役係咪？你就下到監裏。嗱，留意嗰個次序咧都幾痛苦啊，即係咪？即係呢度我哋就會知道咩新屋啊咩乜咁啦，類似咁啦。跟住我實在告訴你，若有一文錢沒有還清，你斷不能從那裏出來。咁呢個就係強化咗後邊咧，即係你與人之間嘅關係咧，原來就係咁嚴重啦。喺上帝眼裏邊咧，就係咁 intensify 咗，即係俾你知道個嚴重性。咁所以獻禮物咧，同埋向弟兄懷怨咧，呢兩樣嘢咧，主耶穌特登咁樣去擺埋一齊咧，原因就係針對緊一個自我提升咗嘅人，就係想你明白到喺神面前，你要將你個自我擺低。OK 嘛？咁呢個你都明白第一段喎。咁即係話主耶穌好厲害，邊個可以咁樣解到十誡咧？係咪？咁所以佢咪解釋緊咯。點解佢哋從來未聽過十誡係咁解？點解耶穌會咁樣解？佢咪就喺登山寶訓度講咯。呢個 Corban 就係嗰個頭先講嘅國語版啦。好啦，跟住第二對住第七咯喎。咁就係除了我以外咧，你不可有別的神。咁呢個就係唔可以做像啦。呢個我哋記得啦。跟住呢邊咧就不可奸淫。咁呢個就好直接啦。
兩邊咧都係講緊關係。呢邊咧就係我哋與神所立嘅約，所以不可有別的神啦。呢邊咧就係我哋人與人，特別係夫妻之間嘅約，所以不可奸淫咯。咁所以就好直接，就係你要維護呢啲神聖嘅關係，特別喺神面前立約嘅關係。咁你要竭力去維護㗎。咁就係呢個咯喎。咁嗱，即係我哋有冇咁做咧？即係咪？咁我哋同主之間嘅關係係咪咁努力去維護咧？咁主耶穌就沿住呢一個嘅竭力去維護呢啲關係咧，就俾我哋例子咯喎。所以5章27到30節，我哋一齊讀啦，準備起。知道主耶穌嘅教導咧，都有一個基本嘅模式嘅，就係去到後邊嗰兩節咧，如我頭先所講咧，係一個 intensifier，即係話後邊係特登講到咁複雜啊，要送你去觀啊、癌疫啊等等等等，係想你知道嗰個嚴重性。咁所以喺呢一度亦都係後邊講嘅右眼令你跌倒咧，就挖咗佢啊嘛，係咪？咁嗱，我哋暫時都未見到有任何基督教嘅宗派係會大量推行挖眼同埋斬手嚟到去親近上帝，係咪？即係我哋會去訪韓，希望我哋熟練啲，咁不妨效法呢兩個啊，係咪？你挖咗隻眼走一手幾好啊！而家你出去出邊係咪？我單嗰隻眼啊，咁係咪幾威添啊？係咪？而且非常有助於我哋嘅運動。anyways， 咁嗱，後邊呢兩節我哋知道唔係 literally 唔係按住字面咁執行，係個 intensifier， 即係話俾你聽有幾嚴重。你要維護呢啲你喺上帝面前用約嚟到去立嘅關係，要維護到咩程度啊？如果隻眼令到你跌倒嘅話咧，眼都要挖走；手令你跌倒嘅話咧，手都要斬咗。你嗰個維護程度就要去到咁激烈。咁呢個就係主耶穌嘅教導啊！所以基本上係 at all cost， 不惜代價都要維護呢啲嘅關係。咁你試下擺喺保羅嘅聖名嗰度，或者係眾聖徒、歷代嘅聖徒為主殉道嘅嗰啲波呂甲，雖然佢都有反猶嘅思想，係咪？但係波呂甲，你睇下佢當時被人綁喺條柱度縱火燒佢，之前叫佢咩啊？叫佢不認耶穌。佢話：我一生跟隨咗耶穌咁耐，耶穌做過啲乜嘢得罪我啊？冇，我豈能去不認我嘅主啊？好死！嗱，佢就要維護呢段關係，去到性命都唔要，或者係要去到咁激烈嘅喎。咁即係基本上約呢樣嘢喺我哋現代嘅人心目中咧，其實係好淡嘅一樣嘢嘅。但係如果你睇翻以前嘅古人咧，亞伯拉罕立約同上帝係點？將動物切開兩半㗎嘛，就係好似話呢個約好似呢隻動物咁，係由兩半擺埋一齊。即係話呢個約從此以後就將我同上帝擺埋一齊。如果我哋分開嘅話，就係死㗎啦。咁所以切開兩半咧，就分開死。而且佢哋當中行走，即係話如果有任何一方係違約嘅話，我就好似呢個動物咁，係不能再活落去㗎。沒有對方，我是死的。咁就咁嘅意思。但係隨住年日，直到而家咧，呢個已經非常非常淡嘅一個概念。咁啊，加因喺邊咧？我就懷疑咧，就係當有任何人去想受浸、去與主立約嘅時候咧，我哋冇好強化呢個約嘅觀念喺佢哋裏邊。咁係時候我哋強化翻，因為聖經就係咁強啊嘛，主耶穌就係咁樣教啊嘛，個約就係咁緊要、咁死啊！如果上帝看輕呢個約，耶穌唔使死啦，係咪啊？即係話我哋嘅主看呢個約重要到寧願自己犧牲，佢依然要持守住呢個約。我與呢班子民立咗呢個約，同佢哋永遠喺埋一齊。就算我死，都要帶翻佢哋翻去天父身邊。咁所以就係咁厲害啦。咁呢個係時候強化翻我哋個觀念。如果唔係，
我哋又同世界一樣，我哋個成個淡晒。所以呢度後面嗰句就話啦，又有話説：人若休妻，就俾佢休書啦。只是我告訴你們，凡休妻的，若不是為淫亂的緣故，就是叫他作淫婦了。人若娶這被休的婦人，也是犯奸淫了。咁所以呢兩句咧，就帶嚟無數嘅解經家無盡嘅痛苦。咁就死啦！點樣處理教會裏邊嗰啲嘅離婚嘅問題咧？咁特別係嗰啲被休嘅婦人，如果第二個嫁娶咗佢咧，嗰個人都犯咗奸淫喎，係咪？人若娶這被休的婦人，咁關咩事咧？點會係即係娶咗呢個婦人就係犯咗奸淫咧？咁即係話呢個婦人係永不超生嘅喎，即係永遠喺一個咁嘅 status 底下，任何人娶佢都死嘅喎，係咪？因為我哋就係將個 focus 擺咗喺呢度，我哋唔記得咧呢兩節咧就如前邊嘅呢兩節咁樣咧，左眼右手啊咁，係將主耶穌嘅教導個激烈性咧去提出嚟。個激烈性咧原來就係咁。點解人哋就會話人若休妻就俾佢休書？因為喺耶穌時期聽緊耶穌嗰班人咧就以為個約咧冇乜嘢嘅。個約咧好容易解嘅啫，休書嘅力咧就已經足夠瓦解一個約㗎啦，係咪？咁咪咁講咯，所以人若休妻咪俾佢休書咯。但係耶穌就話唔得啊嘛，耶穌咧就冇直接講喎，佢就間接地講，佢話凡休妻嘅，若不是淫亂嘅緣故咧，嗱，除非係對方已經唔遵守呢個約，咁對方就毀咗約。嗱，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係叫佢作淫婦了。咁啊點會休咗妻令佢作淫婦咧？即係你以為嗰個休書嘅力係足以瓦解個約，但係耶穌就話喺上帝嘅眼裏邊，呢個休書根本係冇任何作用嘅。你嘅約依然喺神嘅眼裏邊係有效的。咁所以當你休咗你嘅妻子嘅時候，佢咪就淫婦咯。如果人哋娶咗佢，嗰個人都成淫婦，因為佢依然同你嘅約喺上帝眼裏邊生效啊嘛。咁所以主耶穌就係講緊呢樣嘢，係將成個約嘅概念咧，去提升翻，去到本來上帝同我哋立約嘅時候應有嘅程度，唔好讓呢個概念不斷咁樣滑落。OK 嘛？呢個就係，但係我哋不自覺地咧，約嘅觀念係每日一路咁樣越嚟越低，越嚟越差。咁所以係時候咧，我哋更新翻我哋嘅思想。好啦，而家要。多謝大家收聽，關於今集更多嘅參考資料可以睇返資訊欄。另外，我哋喺官方網站、YouTube Channel、Facebook、IG Channel 仲有更加多其他嘅分享，歡迎你 follow、subscribe、comment 同埋 like 我哋。步進聖經世界呢個旅程，希望有你繼續同行，一齊去了解上帝嘅話語裏頭更多嘅意義。下集再見。